大家好，又係我歡仔，今日把全民專戰嘅外傳我今日介紹呢把幽魂 AA12，我無端打呢個戰啦，睇下呢個201，打完呢個之後就有啦，打完呢個孤魂英雄呢個 SOLO 啊，打完呢個即刻無端有呢把槍。有呢把狗嘅散彈嚟，好嚟得打得，係無端端送喎，我呆咗喎，無端送呢把槍呆咗，試下用啦，狗喎，好嚟啦，哇！睇個樣都似好用喎。好用喎，認真。咁多數都知喺邊。搞掂，你用啦，唔錯。正，不過我寫得好好。過得好。功臣啊，5連殺，功臣，多謝我啦。其實呢把唔算太好用啊，認真嗰個。認真啦，呢把唔算太好用啊。講真嗰句，呢把唔係好好用啊，佢跑速又慢啦。呢把跑速慢，師傅喺度。點算呢？甚至跳都跳唔到，跳都跳唔到嘅。
換兩波黑騎七，呢把槍唔算太好用咯，跑速慢啦，根本係，所以真係唔算太好用咯。如果你話攻擊力嘅都 OK，其他嗰啲真係唔係幾好用咯，認真嗰句啊。好啊，就係咁啦。喜歡我嘅就 like 我同訂閱我啦，好，拜拜。